我哋已經入咗嚟，我哋濟州島第二間 Airbnb。一邊有玄關位都人，跟住一個細嘅廚房仔，開放式廚房，跟住對面就係床噶啦，所以其實呢間唔算大咯，但係我覺得幾寬敞，好舒服住得。跟住沖涼房啦，因為洗手台佢個燈光我覺得唔夠，所以我哋啱啱化妝都係喺出面嗰個全晒鏡。跟住一個廁所，床嘅呢一邊出面，佢係一個室外嘅浴缸咁樣，好曬！但係而家朝早好曬。跟住出嚟呢度有個細嘅庭園仔，呢樣如果係秋冬嘅話坐喺度應該幾舒服，但係夏天呢度太曬啦，實在。跟住佢呢個園出面嘅環境其實幾好咯，佢係我諗呢度應該有3、4、3、6、9到10間房左右，跟住中間係一個好大嘅泳池，呢度大家都可以用，跟住有得洗衫，跟住有 cafe 嗰啲。今日嘅第一間 cafe 呢間。如果唔係夏天咁熱咧，坐出面應該好舒服。佢出面仲有好多位。咖啡度揾咗個地方，諗住過嚟玩下，係叫咩呢度？睇下先。係睇羊嘅咯，過嚟。因為冇諗過都好多人，全部都係的士啊，跟住見到人揸車過嚟，停車場係 full 嘅咯。跟住你買飛入去。跟住買門票呢度咧，佢係俾你餵同埋嗰啲呢4種咧就8000，跟住有個6種咧就係12000嘅，就包晒呢個跳舞嘅動作。啲動物係冇圍欄嘅，係咯，周圍走咁樣。放養式嘅喎，呢度全部都係。好心急啊佢！好似話佢食嗰時好臭樣喎，你睇下佢。咦？你做咩食啊？你掉喺地下得㗎啦，或者你拋高啊。哦！佢喺韓國領養咗一隻狗啊，而家。你俾完幾條肉條佢食咧，一路跟住我哋啦頭先。即係出面個 area 行咗入嚟啦，跟住發現原來呢度係個場地勁大嘅咯，勁多唔同種類嘅動物呢度係。佢真係好得意喎！真係佢真係啜奶嘅喎，佢咁大個都啜奶嘅，點解會？飲啤。喂，乜咬人哋咁衰啊？打交嘅乜打人哋咁衰啊？為咗爭奶。我食飽啊！我啲粥咁好多謝佢。好見。你買嘢啊？Hello。卡。係咯。呢度可以直接買佢哋嗰啲零食咯。打交喎，呢隻好似好聰明啊！呢隻。可以。你可以沽起兩隻嘛？黐住我嘅你。你勁臭。哎呀！
勁大嘅個草泥馬園咯。喺你後面啊！好細一隻啊！呢個我小童魔彈字，有新朋友喎呢度。裝咯佢係，佢好似係女仔咯，但係佢隻腳包個繃帶喎。喺呢度打卡，跟住我哋入到嚟綠茶博物館坐低飲杯嘢先，跟住等陣出去中間個位睇下有冇啲手信可以買賣咯。行動嘅茶，呢個嗰個抹茶果醬，仲有啲手信。原嚟嗰個成功，一樣嘅原來，哇！等陣先，跟住大家喺Industry House 嗰度行入嚟咧，就係一間好大間嘅濟州旗艦店，跟住就係賣 Industry 產品咯。晚餐你食白帶魚，好似都出名嘅食白帶魚嘅地方咯，有3700個評價。但我哋因為我同 Jaco 冇食過白帶魚，所以就試下。佢呢度3至5點係落場時間，所以大家可能要睇下時間先過嚟。嗰個餐牌係一 set 一 set 嘅咯，大家可以直接嗌一個餐，咁就唔使諗食咩。因為質地咧有少少似鱈魚柳，比較實淨少少，同埋散少少，但係又係冇乜魚腥味咯，就咁樣烤到。海鮮鬆餅，大小的。爆埋可以過得。我喺間鋪度買咗啲手信，都喺牛內市場入面，跟埋打數我最後一個呢個。好襯你喎！一個可以。啱啱買咗門飛啦，跟住佢係6點鐘閂館咯，所以叫我哋由5號館行返去1號館嗰度，都係木雕嘅公仔開。地氈上面。係咪就係咁樣嘅？
約咗你新牌翻嚟。今日嘅晚餐喺嗰個海水浴場附近有間 BHC， 我哋諗住買翻去民宿度食夜晚咯。我嗌咗嗰兩款炸雞，因為冇得一半一半咁樣啦，所以就直接嗌咗兩 set 咯，勁大份咯。跟住以為佢仲要俾咗4對筷子我哋咯，4人餐。長方形嘅塊。街面對出就係一個好靚嘅海啊！我已經做咗緊。係啊，做咗緊。超級美喎呢度。買咗個招牌嘅 All Day Coffee 咯，跟住 Jacob 一如以往嘅 Ice Americano。